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TMS 4.0機能左延工作褲，係一條高危行業專用嘅高性能防護工裝。好多人咧覺得工裝即係求其一件衫褲啦，但係其實安全同埋舒適並重嘅工裝咧，對工作表現有好大嘅影響嘅，好似一件好嘅架撐咁緊要。好啦，我哋成日同大家開箱一啲電動啊或者手動架撐啦，其實咧工裝咧都係好值得投資嘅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啦，我哋之前有同大家開箱一件風扇衫啦，大家除咗好留意佢嘅功能之外咧，都好留意佢嘅款式啦、造型好唔好睇。咁所以一件好嘅工裝，除咗功能夠勁之外咧，着得好唔好睇，佢嘅設計咧都係非常之緊要嘅。呢條 TMS 嘅工裝比起一般嘅開工褲啊、衫褲咧，可能會貴一啲。咁但係究竟佢嘅價值喺邊度咧？咁啊，除咗有型之外，佢仲有啲咩功能可以令到佢值過千銀呢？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終極開箱佢嘅機能左延工作褲，深入探討佢嘅價值所在，一齊咧重新認識工裝呢樣嘢。咁啊，講起工作褲，好多人即刻咧會諗起牛仔褲嘅，好似大牌子 Levi's 啊，或者呢幾年彈起嘅日本 Workman 等，佢哋都成功將工裝咧變成一個潮流。咁啊，要數翻啊，工裝咧其實起源自19世紀末嘅美國。咁啊，當時嘅工人咧需要啲耐磨嘅衫褲應付粗重工作，所以早期嘅工裝咧非常注重咧都係實用嘅，例如啲寬鬆嘅 cutting 啊、多袋嘅設計啊，同埋堅韌嘅物料。牛仔褲咧就係咁嚟㗎啦。咁依家咧，好多人開工咧都會揀牛仔褲啦，或者運動褲嘅，因為牛仔褲咧就當然耐磨啊、襟刮啊，但係問題咧，牛仔褲咧就比較焗促、比較熱，好易出汗。運動褲咧夏天着就舒服啲，特別通爽，但係問題咧就保護力好弱啦。特別如果你做燒焊啊、電工啊、化工啊、油漆啲行業咧，好容易會揦穿啊、燒穿，咁啊傷到自己啦。咁所以 TMS 今次呢條左延褲咧，保護力會比牛仔褲更加強，亦都希望保持翻運動褲嘅通爽。而 TMS 今次呢條 4.0 左延褲咧，就希望做到比牛仔褲有更強嘅保護力啦，亦都 keep 翻住呢個運動褲嘅通爽同埋舒適，將兩者嘅長處二合為一。咁啊，先睇外表先啦。咁你睇落咧，同一般嘅牛仔褲咧，好似好似嘅。咁啊，顏色方面咧，佢係藍色啦、深藍色啦，撞一隻深灰色啦。咁另外啲線頭咧，就用呢個卡其色嘅。咁啊，睇落去咧就好比較低調一啲，又保持翻呢個專業形象，唔會話太搶科啊，或者太豔眼咁樣。布料咧望落去咧，好似厚身一啲係咪？咁但係你摸落去咧，嗱，譬如呢啲位摸落去咧，其實都好柔軟嘅。但係咧，你都會 feel 到佢係好強韌嘅。咁啊，啱開工着啦。咁另外咧，褲袋呢啲布料咧，你再摸落去咧，係特別再強韌粗糙少少嘅。咁啊，方便你開工嘅時候咧，帶好多架撐冇咁易吉穿啦。咁啊，先講設計方面啦，佢嘅功能咧就咁睇到已經好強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你一眼望咧就好多個褲袋嘅，咁啊呢度都有幾個啦，後邊又有。咁另外膝頭哥呢個位咧，開咗拉鏈同魔術鐵之後咧，可以攝啲護膝落去嘅，咁啊保護翻你個膝頭哥。整體印象啦，個 cutting 咧就非常之利落嘅，咁啊相信着咗上身咧都會比較乾淨企起啦，唔臃腫，咁俾人嘅第一印象咧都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咁啊重量方面咧，呢條褲咧34腰嘅，咁啊重量咧會比一般嘅牛仔褲輕啦，咁到底有幾輕咧？咁呢條褲咧其實就話大概係600 gram， 嗱磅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你會見到係600 gram 嘅，咁啊比起一般嘅牛仔褲咧，係官方數字咧就係輕大概10%零到30%零。咁啊點解會有呢個差異咧？就係視乎你買嘅牌子啦，或者嗰個牛仔褲嗰個耐磨程度嘅布料。咁我哋求其咧喺樓下啦，喺啲普通嘅鋪貼咧買咗條牛仔褲嘅，咁你可以對比到啦，呢啲比較廉價牛仔褲啦，咁你都保護性都唔好有咩期望噶啦，咁都723 gram 到，咁你簡單一計咧，其實佢咧已經比佢輕咗18%。左延工作褲最緊要咧就係防火性能啦，佢用嘅布料咧係符合一啲國際標準嘅，好似國際標準 ASTM F1959啦，歐盟嘅 EN ISO 11611、11612都啱嘅，仲有美國嘅 NFPA 2112咧，呢啲國際嘅左延標準咧，佢都係有嘅。咁即係火花啊、電弧啊、閃燃咧，呢啲都防到，唔會好似老牛啊、棉褲咁樣咧，遇到焊屎啊、火星啊就會燒穿，甚至乎着火，亦都唔會出現燒溶咗嘅布咧黐咗落皮膚呢啲咁恐怖嘅情況發生。
佢所有嘅布料咧都係台灣入口嘅，因為佢紗線嘅本身啦就有阻燃嘅效果，而唔係靠後天嘅 coating 嘅，所以理論上無論你洗幾多次咧，都唔會怕因為洗走啲 coating 而影響個阻燃功能。咁頭先提過啦，佢嘅 NFPA 2112呢個標準咧就係講緊佢洗咗100次咧都 keep 到呢個阻燃性能。咁實際有幾阻燃咧？我哋一陣就同大家實測試下。好啦，咁啊講到耐用性咧，一定要同佢講一講個布料。嗱，特別要講呢隻灰色呢一隻布料。嗱，近鏡俾大家望一望。咁呢隻布料咧係用一隻叫做 Cordura N66軍用等級嘅布料嚟嘅。佢係美國研發嘅特殊尼龍，出名咧就係高強度、高耐磨、防撕裂嘅，仲有一定程度嘅阻燃、防水、防發毛，常見於軍用級嘅背囊啊、水袋啊、戰鬥靴啊、背心啊、頭盔之類嘅，係好多國家軍方指定使用嘅材質。呢隻料咧摸落有啲毛躁感嘅，呢隻 texture 咧可以分散啲拉扯力，令到佢冇咁易斷。佢嘅強度咧同埋耐磨度係一般尼龍嘅2倍，條輪嘅3倍，棉花製嘅帆布嘅10倍。用螺絲批啊、鎖匙啊呢啲尖尖地嘅嘢起勢刮佢咧，都唔會起線頭嘅。用喺成日摩擦到嘅膝頭哥位啊、放架撐袋嘅側袋咧就最啱啦。而 Cordura 除咗耐磨啦，仲好透氣、快乾、輕便。非常適合香港呢啲炎熱啊又潮濕嘅天氣下面着，洗完一日咧就會乾啦。呢樣咧都非常緊要嘅。好啦，我哋成日講人體工學，mouse有人體工學，按摩椅有人體工學。咁工裝嘅人體工學係講緊咩咧？就係條工裝褲着上身，你喐動靈唔靈活，貼唔貼衫，舒唔舒服。特別係我哋呢啲男人老狗咧去睇褲咧，有一個位好緊要嘅，就係呢個褲浪位啦。咁啊特別要同大家講下呢個褲浪位。佢嘅褲浪位咧唔係一般嘅十字形，而係額外多咗塊布嘅，做到個立體空間。呢種 3D 嘅 cutting 咧，可以令你機動性大增。無論係彎腰啦、雙腳踎啦、單膝跪啦，定係要爬窄位管道咧，都能夠活動自如，唔會 feel 到拉住啊、扯住，亦都可以收翻埋啲古惑嘅尷尬嘢啦。好啦，咁啊講開單膝跪地啦，咁啊 TMS 出品嘅工裝褲咧，喺膝頭位咧，全部都可以俾你放護膝嘅。咁啊睇下呢條阻燃褲啦，呢個你望一望咧，佢係一個雙層嘅設計嚟嘅。嗱，呢度面咧都係用頭先有提過嘅 Cordura N66軍用級嗰個物料啦。咁啊打開個拉鏈俾大家望一望入邊先。嗱，打開個拉鏈入邊仲有個魔術貼嘅，搣開咗咧，你會見到嗱，頭先呢個係灰色嗰層布啦，咁入邊咧仲有一個透氣嘅布嘅。係啦，咁你打開咗呢度咧，你可以成塊呢個護膝咧攝咗落去，做一個保護，貼翻住，跟住拉翻拉鏈，咁呢度咧就可以保護你膝頭哥啦。4.0 版本嘅護膝咧厚10mm嘅，比起上一代厚咗1倍，但係重量咧就 keep 到咁輕，即係得18g啫，輕過一粒 AA 電嘅。入邊海綿嘅回彈力咧非常之夠，你見佢切咗好多不規則嘅形狀咧，可以隨住你膝頭哥嘅動作接成唔同形狀，做全方面嘅保護嘅。加埋佢有窿咧去做疏氣，令到你哋更加舒服通爽。好啦，咁啊 TMS 呢啲褲跟嘅護膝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咩好嘅護膝咧？就係唔刮腳啦，唔會覺得束綁住嗰隻腳啦，唔會好熱啦。咁呢個 TMS 點樣會令到你覺得通爽啲，夏天都冇問題咧？就係你見到佢一個好細心嘅設計。你拉開咗個拉鏈咧，佢入邊咧仲有啲魔術貼嘅。咁個魔術貼咧就可以等你嗰啲護膝咧喺入邊唔會跌出嚟啦。咁你呢個開咗之後咧，你就會更加通爽啦。咁所以一個好嘅護膝咧，就係你應該要跪低嘅時候咧，佢發揮功用嘅時候咧，就會 feel 到佢存在。當你唔使啦，行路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覺得佢綁住你隻腳啊、束住你隻腳啊、焗汗咁樣。咁所以長時間用咧都唔會有問題。一跪喺地下咧，你就會好 feel 到佢 cover 到膝頭哥啊嗰個保護性嘅。咁你試下跪呢一個啊螺絲啊，先冇俾大家睇，就算跪玻璃俾老婆睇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另外咧，我個人就好中意佢個護膝咧，可以連埋條褲一齊洗嘅，方便又衞生啦，啱晒啲懶人。咁正所謂見微知著啊嘛，佢有好多功能啦，同埋細微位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做得大嘢出街開工呢樣嘢咧，佢做得好好嘅。因為你開工除咗電話、銀包、鎖匙之外，你要拎好多架撐噶嘛。咁咧佢就準備咗好多個袋，開口大啦，又深啦，擠得多嘢之餘咧，又方便拎，又唔會咁易跌出嚟。咁你大家睇下啦，呢度有1個袋、2個袋、3個袋、4個袋，咁5、6喺邊咧？反轉。5號袋、6號袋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你帶鉗啊、帶螺絲批、帶好多嘢咧，都係得嘅。
咁另外咧，佢副角呢度咧4個角咧都加咗個 BARTAC 嘅。咁另外呢啲車線咧就係604。咁頭先講呢兩樣嘢咧，我哋一般咧好常見於一啲牛仔褲嘅設計入邊咧會用到，方便你提高嗰個耐用度啦，同埋個袋咧可以擠多啲嘢嘅。咁另外咧，頭先講漏咗一個就係膝頭位呢個線頭位咧，嗱近嘅俾大家睇下先。見唔見到呢個黑色一塊嘢咧？其實係一個熱壓貼嚟嘅，你唔好以為冇特別嘢。其實咧，佢呢個熱壓貼咧就係貼咗落個線頭位嗰度，就等你膝頭哥呢啲咧成日拉扯啊，成日跪低嘅位咧，唔會因為喐動咧而爆線。因為一般咧，如果你冇做呢個咧，啲線頭係好容易爆開嘅。咁呢啲咁細微、咁貼心嘅位咧，就真係好值得加分啦。兩個前袋咧，分別係5寸半嘅開口啦，9寸深啦。嗱，我呢部係 Samsung 嘅 Flow 啦，就算打開咗咧，成部放晒落去咧，都仲有大把位剩嘅。咁其餘嘅袋啦，都係立體嘅 cutting，都係好好放嘢嘅。咁右邊嘅側袋就係工具袋啦，同埋筆位。左邊咧係一個拉鏈袋，啱晒放電話、銀包啊、證件呢啲怕跌出嚟，但一定要更新嘅嘢。咁斜口咧就除咗就翻人體工學啦，拎嘢咧順手之餘咧，望落都會靚仔啲。咁兩個後袋啦，都有後冚加魔術貼嘅。6個大容量設計嘅褲袋啦，就啱晒唔中意拎袋出街啦，或者要掛太多腰包嘅朋友啦。咁啊，魔鬼咧就當然喺細節啦。佢拉鏈咧就用 YKK 嘅，聽到呢3個英文字母咧，質量都唔使點講噶啦。咁個人咧亦都好中意佢個褲頭扣咧係用磁鐵吸扣嘅，唔單止方便啦，就連中午啊可能食飯食多咗咧，頂肚都唔怕爆扣，咁啊好實淨，好有安全感。咁呢條 TMS 嘅左舷褲咧，喺褲腳啦，同埋腰身呢個位咧，都有一個8cm 嘅魔術貼，係等你有根據你嘅工作需要啦，同埋體型變化去調校嘅。係咪即係等師傅 lunch 可以食飽啲鬆花肚腩咧？當然都係一種方式嚟嘅。咁但係最緊要咧，就係等大家好似我今日咁，當你咁多架撐，你有下垂或者覺得條褲就係甩嘅感覺嘅時候咧，可以束翻實佢。咁啊簡單如就好似拉開啦，咁啊休翻上嚟。再黐翻實，咁你就可以成條褲拉翻上嚟啦，唔會驚跌啦，同埋驚甩褲啦。呢啲設計咧喺功能上滿足到大家唔同嘅要求，喺造型上咧其實都好幫到手嘅。腰頭調整啦，可以做到高腰低腰嘅效果。褲腳咧可以直接套落去中筒嘅 boot 又得啦，亦都可以調整做收腳、束腳、接腳，襯翻呢啲低筒嘅工作鞋、casual 嘅波鞋，咩都得嘅，非常之百搭。呢條褲咧着落去 City Boy Style， 深藍色嘅主調啦，配搭卡其色嘅車線咧，好似牛仔褲得嚟，版型寬鬆，但係着上去咧又幾收腳嘅，專業得嚟又夠低調。膝頭哥位置嘅 3M 反光帶咧，就係等你天黑工作嘅時候咧會好安全啦。望落去咧又唔會好突兀，但係又有造型感。呢啲咁嘅款啊，將佢着幾多年都唔會 out 嘅。好啦，當然 TMS 呢條褲咧都有魔術貼啦，俾你調整嗰個腰位啦。咁其實佢尺寸咧 cover 嘅範圍都好大㗎啦，由26咧到38寸腰都得。咁你唔同體型嘅人咧都啱着。咁當然啦，買衫買褲呢啲嘢咧，最中意咧就梗係試上身啦。咁我哋大丈夫咧都有試身室可以俾大家試下嘅。咁你可以上嚟試清楚啲褲浪位啊、腰位啊、褲袋位啱唔啱身。你上嚟打下關鬥啊，試下一字馬咧都係冇問題嘅。講咁多，終於去到大家最期待嘅實測部分啦。咁實測咧會因應模擬工業意外所需要嘅保護啦，測試佢嘅阻燃、耐磨同埋隔熱嘅。即刻開始，第一個咧就係隔熱測試啦。我哋模擬咗一個咧好熱嘅工作環境啦，睇下呢3款布咧有幾隔熱。咁我哋喺一塊木板上面啦，分別開咗3個窿，一邊咧就用熱縮膜去封住，另一邊咧就用3款布料去封住，然後用熱風槍加熱啲布1分鐘，睇下後邊嘅熱縮膜會變成點。開頭咧都冇咩變化嘅，可以見到 TMS 啦兩款布嘅膠膜咧係拉行咗少少嘅啫。去到第10秒度咧，牛仔布嘅熱縮膜咧就穿咗啦，嗰陣嘅溫度咧係210度左右。去到40秒左右咧 ，PU2 咧就終於穿咗個膜啦，嗰陣嘅溫度咧係178度左右，冇咩煙嘅。而48秒左右咧，牛仔布咧仲燒盡埋添，連布帶膠膜完全燒翻個窿咁大嘅圓形。好啦，1分鐘咧就過去啦。TMS 濕布嘅表現咧就係最好嘅，嗰塊膠膜啊，連個窿都冇一個，一啲溶化嘅跡象都冇。而 PU2 嘅窿咧穿咗1/3度，牛仔布咧就燒晒啦。數據咧就可以睇翻呢個表，可以見到呢個隔熱效果啊，真係爭好遠嘅。跟住咧就去到耐磨測試啦。我哋用呢部每分鐘擺動次數為2萬次嘅萬用布啦，喺唔施加額外壓力嘅情況下咧，淨係用萬用布嘅一條邊啱啱好貼住布料咁磨佢30秒，睇佢會摩擦成點樣。
30秒之後咧，牛仔布同 PU2 咧都起咗少少纖維出嚟嘅，而濕布浮出嚟嘅纖維咧就係最少啦。牛仔布咧明顯亦都甩咗少少藍色，表面嘅斜紋咧都磨走咗嘅。PU2 同濕布咧就 keep 到表面嘅紋理，不過 PU2 咧就穿咗個窿仔嘅，咁所以喺內磨測試入邊啦，效果最好咧就係濕布啦。第二咧就係 PU2 同牛仔布並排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會同佢哋做一個阻燃測試嘅，咁我哋會用火槍啦去燒佢，睇下燒成點樣。咁啊當然安全起見，我哋有呢個滅火筒啦，有水啦喺度準備咗噶啦。OK， 咁啊先拎走一條先。牛仔褲咧燒咗幾秒咧就着咗啦，你睇個影啊，都見到越嚟越多煙咧就會飄出嚟啦。燒到10零20秒就開始越燒越旺啦，右邊咧已經燒到去膝頭位啦。喺嗰度出現好少嘅話，有啲好少。死啦！下面會唔會以為火燭㗎？嗱，捧住先。咁啊，根據呢個火勢咧，我哋相信已經去到3級火嘅程度啦。好啦，依家已經去到接近47、48秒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嚟接近1分鐘啦。我估2分鐘內會燒完呢條褲。好似真係佢會跌落嚟，因為1分幾鐘啦，使唔使停？燒晒。而家要爛啊，因為咩啊？佢依家爛。係啊，我哋停一停先，大概1分鐘咧。嗱，依家1分20幾秒啊，我停嘅時候大概1分零10秒到。我點解要停咧？因為個衣架爛，我防止佢嗰啲布料咧飄去其他危險嘅地方，所以我哋就停止個實驗。咁最後咧連埋舊式壞跌埋嚟，1分35秒。咁呢個就係佢嘅戰績啦，係啦。咁頭先嘅戰績嗰條褲大概1分鐘咧已經燒得七七八八。咁我哋見佢嘅衣架都溶晒咧，所以就即刻停止咗啦。咁我就睇下 TMS 呢條咧。燒落去1分鐘啊，或者燒落到底點樣啦？咁啊，依家即刻試下。咁依家咧就變紅咗，好似打鐵咁樣嗰啲咁樣嘅。你見我條褲？嗱，我見到有啲位溶咗嘅，就係魔術貼嗰啲位係溶咗嘅，係啦。即係褲腳魔術貼束腳個位係溶嘅，但係都用唔晒啊！係啦，依家大概睇下先。試下攞開個槍睇下。係啦，嗱，佢有少少着火，我哋攞開先。係啦。咦？熄咗佢先。係啊。係啊，嗱，我發現咧佢係自己熄咗嘅，嗱，我冇吹熄佢㗎。好啦，嗱，好有趣嘅實驗咧，就係頭先1分鐘嗰條褲燒得七七八八，依家1分鐘咧佢係越嚟越少火嘅，得翻丁屎嘅啫。嗰個丁屎個位咧，仲要係喺魔術貼緊嗰位，嗱就係冇啦。我唔知鏡頭睇唔睇到，就係冇啦，係冇埋。咁結果咧，依家1分20秒度咧，反而 TMS 嗰條褲咧。係冇事嘅，燒唔爛嘅。咁但係頭先嗰條已經係下邊嗰咁樣啦。嗱，你個銀色個鉗喺呢度，其實咧頭先主要燒着咗咧係佢魔術貼嗰度嘅啫。話俾大家 close up 睇下，嗱，魔術貼嗰度嘅啫，用咗都係魔術貼嗰度。係啦，咁我條褲咧你睇下啦，係冇事嘅。嗱，嗰條筒都仲喺度，係冇事嘅。嗱，你可以對比啦，當然你可以對比啦。係窿咗嘅，係窿咗嘅。呢個色同呢個色，呢個黑晒嘅，係啦，係會爛嘅，因為佢唔係防燃啊，佢係阻燃啊嘛。咁老實講，如果你喺工作環境，就因為1000度咁燒過成分鐘，你都唔走，
都唔諗識救熄火，你就係第二個 story 啦。咁啊，防止佢一燒嗰陣時咧，你係唔會有任何危險嘅。即係可能喺火場突然間10零20秒咧，你條褲都係保到你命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着牛仔褲咧，就1分鐘之後咧，條褲連埋啲皮膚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呢條褲，我諗都好大對比㗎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個魔術貼仲得㗎，唉，真係黐孖筋，好犀利。唉，睇下，係連個魔術貼都未燒完嘅。見識完呢條褲嘅性能啦，可想而知咧，呢條褲係經過無數咁多嘅測試啦，真係有考慮過工人嘅工作環境，先出到效果咁強嘅工作服。咁我哋又揾 TMS 嘅創辦人同埋設計師美斯啦，去講下佢製作呢條褲遇到嘅挑戰到底係咩啦。咁其實阻燃褲去最難嘅，其實唔單止阻燃褲，其實所有 TMS 最難做到嘅嘢就係點樣去平衡佢功能性同埋舒適性，尤其可以喺而家呢個越嚟越熱嘅天氣環境下，或者好悶焗天氣嘅環境下可以着到。因為其實如果你一條永遠唔爛嘅褲，其實做到嘅，但係你要可能咁厚或者更加厚，但係你會唔會着住佢嚟工作呢？所以我哋就好想將揾到一啲厚度適中嘅透氣嘅布料，但係亦都可以將佢透過剪裁或者透過好我哋嘅布廠嗰邊嘅研究，令到佢可以將佢功能性推到最高嘅同時，但係唔影響你嘅穿着嘅舒適度，令到你可能着住嗰個嘢就唔會覺得一嚿嚿咁樣咯。所以就最難係要達到一個好嘅平衡，就好似有時你畫嗰啲功能嗰啲五角星咁樣，我哋就希望可以全面啲咁樣。好啦，其實 TMS 呢個牌子咧係一個21年成立嘅香港牌子嚟嘅。咁佢嘅創辦人啦，美斯啦，我哋傾偈咧，佢都有講過，佢希望咧呢個品牌可以做到以人為本，重新定義翻呢個工裝嘅。頭先睇過個咁長嘅開箱啦，我相信大家都感受得到咧，佢對於工人嗰種保護、嗰種 care， 咁啊亦都喺啲細微位嗰度咧，可以睇到佢除咗做到啲功能之外咧，亦都希望喺造型上面咧係幫到手嘅，希望可以改變一啲行內人士啊、行外人士甚至公眾對呢個行業嘅一啲既定印象。頭先大家一齊睇過佢嘅做工啦、功能啦、應用啦同埋實測，相信都會明白點解佢值呢個價值嘅。咁啊，好似一啲電焊師傅咁啦，日日對住高溫火花四濺嘅環境，一條符合國際標準嘅阻燃褲，真係保命褲嚟嘅，亦都唔會着得太辛苦。咁啊 TMS 咧其實會持續關注用家嘅用後感啦，根據呢啲回應咧不斷咁改良產品嘅，希望真正做到以用家嘅角度出發，不斷設計改良更加符合各位需求嘅工裝。好啦，今次咧真係好多謝各位睇到呢家，因為今次嘅開箱咧，可能比我哋平時開箱一啲電動工具啊、手動工具咧更加要詳盡，因為希望可以借今次機會咧，同大家分享去了解工裝到底係咩一回事，亦都可以明白得到咧好多工具有好多細微位嘅改變啊、進化咧，其實有好多古仔，有好多理念喺入邊嘅。好啦，真係最後啦，要試身咧就歡迎嚟我哋大丈夫嘅門市，有咩意見咧？歡迎喺下邊留言。咁啊，循例啦，記得 CLS 我哋 YouTube、Facebook、IG， 我哋下集見啦 ，ciao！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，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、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，歡迎大家任試任玩。有咩五金工具問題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。好啦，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、顧客啦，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，成就咗我哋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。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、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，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。咁啊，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